嚟緊呢隻咧就香港料理最後一隻啦。咁咧第一句牛肉加蔥花就係牛肉加蔥花，加蔥花係線一線過去啦。牛肉加蔥花8000YEN嘛咧就係隻腳咧咁樣拼埋跳，跟住打開咩交叉？係 sorry 交叉打開合埋咁樣啦，好似跳飛機咁。8000YEN嘛，跟住下一句照燒啲雞柳咧，照燒啲雞柳咧就要個頭要轉入去，就好似燒嘢咁啦。照燒啲雞柳萬四嘛咧就係隻腳踏前萬四，跟住個身咧要飛起嘛咁樣啦，萬四嘛。跟住然後7000YEN咧就係向右邊跟向左邊，然後7000YEN 咁樣7000YEN 咁樣，唔係啊。然後7000YEN 是醬醋茶咧就要兜過去是醬醋茶，跟住還懷疑是眼花咧係左邊嘅還懷疑，跟住拍一下是眼花，舉手咗落嚟啦。好，我哋再嚟個還懷疑是眼花，係啦。跟住無謂燒矮瓜咧，就係左邊開始，咁隻手要咁樣拼埋喺心口前面啦。無謂燒矮瓜，咁就右手要伸出嚟嘅，無謂右腳要伸出嚟，唔好意思。無謂燒矮瓜要9000嘛，一樣啦，相反方向咁做啦。跟住魚類海鮮價又變化咧，就係魚類。隻右手咧就咁樣捲埋，你左手就伸直啦。魚類海鮮價又變化，就要轉你個身加轉你手啦。魚類海鮮價又變化，咁變就係咁轉你個身啦。然後加一加咧就跳啦，淨係隻腳跳啦。然後加一加，跟住最尾就左腳縮上嚟啦，左腳。然後加一加。跟住左腳咩？係啊，然後加一加，跟住但咧就搭前但這個發現又係咁跳啦。但這個發現，跟住破賬目我心中驚訝，係破賬目就係跳去破賬目我心中驚訝咁樣啦，係啦，錯個樣出嚟就得㗎啦。